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試下喺太子兩間嘅茶餐廳，呢兩間茶餐廳都好多自由行嚟嘅，分別係金華冰廳同埋紅茶冰室。金華冰廳喺拔街47號，喺始創中心後邊。餐廳係有兩個鋪位嘅，我哋走去呢一個有售賣麵包嘅鋪位。呢度嘅蛋撻同埋菠蘿油都係比較出名嘅，亦都有售賣一啲傳統嘅麵包西餅。譬如紙包蛋糕、椰撻同埋核桃蛋糕等等。餐廳嘅裝修好似90年代嘅風格咁樣，都幾光鮮。地方面積都唔算細，見到都有傳統嘅卡位。牆上嘅 poster 都印咗好多杯奶茶。我今日係星期五下晝6點鐘左右到嘅，被安排到一個人坐一張圓台，方便拍攝。裏邊原來都仲有2個卡位可以坐嘅，我就點選咗呢度最出名嘅菠蘿油同埋熱奶茶。見到菠蘿油都比一般嘅菠蘿油為大少少嘅，牛油都係厚身嘅，但係個包就凍，食落去嘅菠蘿個皮呢係比一般厚嘅。可能因為攤凍咗嘅關係，我覺得個菠蘿油嘅味道都只可以屬於一般嘅。至於杯奶茶反而有啲驚喜，我飲落去就覺得有好甘嘅梅香味，奶茶好滑而且味濃。菠蘿油嘅價錢係13蚊，奶茶係20蚊，價錢唔算好貴，個菠蘿包就偏貴咗少少。呢間茶餐廳真係識做遊客生意啊，印埋啲英文名。我哋行後一條街通菜街，即係金魚街，去到紅茶冰室。呢間茶餐廳一樣有售賣到一啲麵包，譬如雞尾包、菠蘿包、墨西哥包等等。餐廳裏邊嘅食物都幾多元化，有焗豬扒飯啊，同埋好多套餐。不過其實早餐即係特餐，我最終嗌咗個特餐，係沙爹牛肉麵加個火腿炆麵。呢杯凍檸茶我嗌咗少甜嘅，不過茶嘅味道都係唔係好濃，好淡口。我覺得個茶底金華出色過佢好多啦。至於個火腿奄列同多士話咁快就到啦。個多士有少少烘底嘅，食落去都好香，搽啲牛油去食過。見到個火腿奄列嘅 size 都唔細，切落去都有少少蛋漿味，食落口都覺得個蛋味道濃郁，火腿份量都唔少。至於個沙爹牛肉麵嚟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個麵好似未煮熟，所以我浸咗佢一陣間。見到沙爹牛肉嘅份量都唔少，亦都有唔少嘅沙爹醬。個麵我浸咗一陣同埋攪咗2攪咧，咁嘅軟硬度就差唔多啦。味道都唔錯，個麵都幾爽口。雖然啲牛肉我唔覺得佢係新鮮牛肉，但係食落去都冇雪味，而且都唔覺得有渣同埋韌嘅。沙爹牛肉麵嘅質素都係中上。總括而言，今次嘅2間茶餐廳嘅分享，紅茶我就會推介佢呢個火腿奄列，而金華我就會推介大家飲呢個奶茶。至於個菠蘿油，我就唔覺得值大家去排咁長隊去買啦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看，請大家多多支持頻道嘅發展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。